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！事隔1個月之後呢，我又再嚟到 Calgary 開鋪啦。咁今次嚟到 Calgary 開鋪呢，係一連開2間啊！一個禮拜開1間，我都唔知自己頂唔頂得順。頭嗰個禮拜呢，我會去 TD Square The Core 嗰度開分店啦，然之後跟住隔個禮拜呢，就會去 Market Mall 噶啦。咁每邊呢，都係1個禮拜嘅準備時間，就務求呢喺聖誕節之前開。咁依家嘅時間呢，就係12月9號 Calgary 時間5點幾啦。咁啱啱落機，依家喺機場入邊行緊去拎行李。The Core 呢，最近呢，就因為係 Holiday Hour 延長咗，去到7點閂門。咁我希望呢7點之前呢，可以趕得到入去商場入邊去睇下啲 loading dock 啊、掉垃圾嘅位啊之類，做一啲事前準備啦。咁另外啦，喺多倫多上飛機嘅時候呢，多倫多邊就落大雪啦。咁幸好嘅呢，就飛到嚟 Calgary 呢邊呢，係未落雪㗎。In case 其實我都有帶到對厚少少底嘅水鞋啦，唔係雪鞋啦。咁依家呢，就等攞行李，咁攞完行李呢，或者真係去酒店度放低咗先啦，因為呢，我都唔想拎住咁多嘢，因為酒店同商場呢，係步行距離10分鐘嘅啫。A few moments later. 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已經嚟到酒店啦，咁時間呢已經係6點9啊。本身呢係可以再早少少去到酒店嘅，咁但係因為喺機場 call lift 嘅時候啦，個司機到咗，但佢見我唔到呢，佢就 cancel 咗我個 order， 搞到我要白白再等多10幾分鐘去等另一架司機過嚟接我，所以先至會咁遲去到酒店拎房呢。咁呢一間酒店房咧都比較大嘅，除咗有瞓覺嘅地方，有廁所，仲有客廳同廚房啊。可惜嘅係我間房隔離正係一個地盤啊，而個地盤咧有一支大光燈咧係永遠都唔閂燈嘅。而間房嘅窗簾咧亦都係揸流灘嘅，係閂唔埋噶。咁所以咧支大光燈嘅光線咧就永遠都會殘住間房噶。廁所嘅 size 咧係十分之細嘅，張台幾乎係放唔到嘢之餘啦，仲有一陣廁所味啊！最大嘅空間呢，就係呢一個廳啊，咁呢個廳呢，仲包埋煮食爐同雪櫃，好大個雪櫃。咁我諗應該係類似 apartment 式嘅酒店嚟㗎。咁喺呢一間酒店呢，我就會 stay 大概5萬度啦，然之後跟住呢，就會轉去另一間酒店㗎啦。咁因為呢，開完 The Core 之後呢，1個禮拜後就會去開 Market Mall，咁所以我到時呢又會再搬酒店㗎啦。咁依家既然呢去唔到商場度視察環境呢，咁就唯有去食飯啦。酒店去唐人街呢，只不過係10分鐘嘅腳程啊，於是就去食 book mark 咗嘅素食鋪。餐廳名叫健康素食，喺 Google 上面呢都有4.8星星嘅評分。頭先班飛機咧就冇提供飛機餐嘅，喺咁多個鐘頭冇食嘢嘅情況底下啦，今餐就決定嗌多少少嘢食啦。咁就分別嗌咗一個素食羊腩煲，再加一個麗蓉卷。咁啊，素食羊腩煲啦都幾豐富噶，除咗有麵筋啦、菇啦、蔬菜枝竹，仲有素肉羊腩。味道方面呢，就幾鹹下噶，所以呢，就配飯一流啊！咁之後隔離呢，仲有呢個麗蓉卷啊，即係芋頭卷啊，咁呢，仲額外送咗少少飯俾我食添。咁呢個呢，就會係我 Calgary 第一餐嘅晚餐啦，因為呢，凍冰冰要食啲熱辣辣嘅嘢，咁我就開餐啦。Day 2。第2日因為早收工，再加上天氣唔算話好凍，於是就行遠少少去另一間 book mark 咗嘅雲南菜館度食嘢。雲之南啊，咁就食雲南菜呢，有米線啦，但係望入去好似冇人咁，即管入去望下啦。book mark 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有人話呢一間餐廳嘅米線味道好正宗之餘啦，我上網見佢仲有豆花米線同埋好想食到嘅班蘭冰粉啊！我最後當然就係嗌咗一個豆花米線，但可惜嘅就係班蘭冰粉賣晒，咁於是我就唯有嗌返普通嘅紅糖冰粉，再加2隻雞翼。豆花米線嘅味道係唔錯㗎，可惜佢啲米線呢太碎濕濕啦，好難夾起。咁佢哋附送嘅嗰一杯蕎麥茶呢都十分之好飲㗎。Day 3。Hello 大家，咁呢依家呢就係我嚟到
到 Calgary 嘅第3日啦。咁收工嘅時間咧，出邊落大雪啦，咁所以咧我就為咗近近地就腳少少，就諗住行去唐人街嗰度買外賣返酒店食。咁咧我就買咗個越南牛肉粉啦，咁額外嗌咗春卷，同埋喺佢隔離咧就仲有一個桃膠薑汁撞奶啊！呢3樣嘢咧就為我今晚嘅晚餐啦。咁本身咧個牛肉粉咧佢就係分開放嘅，麵一兜湯一兜。咁我翻嚟嘅時候自己撈勻咗一齊。咁其實嗰啲牛肉咧本身已經係熟牛肉嚟噶，都唔係生牛肉嚟噶啦。係咁佢呢個越南米字卷咧，佢可以俾我揀蝦啦、雞啦同埋牛肉嘅。咁咧我好似冇同佢講話揀乜嘢，跟住佢就俾晒蝦我啦。咁呢一兜嘢咧係花生醬嚟嘅，就係好似我哋食腸粉、豬腸粉嘅時候嘅嗰兜花生醬嚟嘅，都係第一次食腸粉配花生醬，通常都係配魚露噶嘛。咁然後另外嗰個薑汁桃膠呢，就最後先食啦。咁我而家就開餐啦。Day 4. 第4晚又係去返唐人街食呢一間 bookmark 咗嘅石磨腸粉專門店。本身見佢話腸粉買1送1，於是嗌咗2份，結果俾完錢先發現呢，原來佢嗰個買1送1只限朝頭早咋。咁我就分別嗌咗一個豬潤餡嘅腸粉啦，同埋另一個係蝦米餡嘅腸粉。咁本身以為蝦米餡嘅腸粉咧就好似平時酒樓嗰啲煎蝦米腸咁，但係原來佢都係呢種炒炆炆腸粉入邊加蝦米。至於豬潤腸粉啊，佢啲豬潤咧就有少少敗筆嘅地方咧，就係唔夠鮮嫩啊。至於個豉油咧，食落去有少少豬油香啊，可能係連埋啲豬油一齊煮。The next day. 嚟到 Calgary 嘅唐人街，冇理由唔試下呢一間桃苑茶記啩。餐牌上面嘅選擇十分之多，而且全部都係見慣見熟嘅香港菜，真係眼花繚亂啊！樣樣嘢都想食，但係個胃咧就容納唔到咁多啊，於是就揀咗一個最具代表性、好香港味道嘅嘢食——鐵板餐。先嚟嘅咧就係羅宋湯啊，好耐冇飲過羅宋湯啊，咁就望上去咧超級足料啊，試下啦。餐飲再加多士都到咗啦，咁佢咧就係比較有誠意少少啊，就係蒜蓉多士，就唔係餐包嚟嘅。咁我亦都嗌咗港式奶茶。主角鐵板牛仔骨到咗啦，但係其實上到台咧都冇嗰啲吱吱啦啦嗰啲熱辣辣嘅聲。揼汁上去睇下先，係冇咁熱㗎。塊鐵板唔熱嘅程度係大家可以望到呢啲蔬菜呢，啲洋葱啊，都仲係生嘅咯，係冇焦到嘅，證明佢哋係冇熱過塊鐵板先。Later that day. 第5晚又冇落雪，早幾日地下啲雪亦都已經鏟晒嘅時候呢，於是我又決定再行遠少少去食拉麵。咁我就嗌咗一個豬骨拉麵啦。咁其實呢間餐廳呢，就冇得俾我揀麵嘅粗幼度啊，或者係曲直麵咁樣嘅，全部都係 preset 晒㗎。1 week later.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！咁轉眼間咧，今日就已經係12月15號，大概逗留咗喺 Calgary 6日咁上下啦。咁今朝早咧就係喺downtown 嗰間酒店度 check out 咗。咁因為咧 TD Decor 間鋪頭咧已經差唔多埋尾，咁但係另一間 Market Mall 嘅鋪頭咧又接住開喎，咁所以咧就唯有搬去一間近啲 Market Mall 嘅酒店去繼續開工啦。咁我琴日咧就打電話 request 要提早 check in 嘅，咁因為咧我唔想拎住佢行嚟行去，咁咧好好咁樣酒店都安排到啦，咁所以我依家2點幾就已經拎到房㗎啦。咁帶大家望一望呢間酒店房先，咁呢度係一入門口嘅位置啦，咁然後跟住咧隔離廁所咧呢個空間咧都比較大嘅。就相比頭先單攤嗰間，咁我希望可以有多啲位置咧，去放我啲護膚品啊、梳洗用嘅用品啦。咁然後跟住咧就係一個玻璃趟門嘅沖涼房，咁起碼佢唔會有嗰種好噏嘅味道啦。咁然後跟住我好中意呢個位置，佢就有張台俾我可以放下啲衫啊，然後跟住又可以掛下毛巾啊咁樣樣。咁我幾中意呢個位置嘅。咁然後跟住啦，佢仲有直身鏡啦，仲有可以俾我掛褸嘅地方啦。咁然後到房間咧，望出去咧就係冇乜嘢睇嘅。咁但係問題係咧，佢係一個極透光嘅窗簾。咁朝頭早咧一定會好殘眼啦，一定會殘醒咗我噶啦。
咁然後跟住床啦，上面仲有放到一個朱古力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呢一邊就係工作嘅空間，咁就有部 capsule 咖啡機，係啦。咁同埋咧就有個大電視同埋放行李嘅地方，就係咁啦呢間房。咁我依家咧就係咁依放低啲嘢啦 settle 一下，咁然後跟住咧就會出發去翻 Market Mall 間鋪頭去巡視下佢哋嘅裝修係點樣樣啦。咁然之後跟住去食個飯啦，我仲未食嘢。咁然之後就翻嚟繼續開工去做文件嘢啦。由於酒店附近嗰一條街已經有好多餐廳啦，所以幾乎成個禮拜咧我都係喺嗰條街度揾食㗎。第一晚就去咗食 Five Guys 啊，咁呢一間嘅 Five Guys 咧就有得畢呢一個花生啊，但係佢提供嗰個袋咧其實就超級細嘅。食完之後咧，咁啱附近仲有一間 Calgary 好出名嘅雪糕鋪，就去試埋啦。之後2晚咧都係喺同一條街度揾食㗎。分別就食咗一間越南粉啦，同埋另一晚因為太晏啦，所有餐廳都閂門，於是就喺酒店樓下嘅 cafe 嗌咗個沙律啦。去到12月18號啊，因為天氣開始凍啦，於是咧就去咗食呢一個壽喜燒。個係壽喜燒套餐啊，咁有好大兜嘅壽喜燒牛肉啦，有飯啦，仲有一杯肥水啦。呢個價錢啊，都只不過係20蚊咋。咁入邊有啲咩咧？就有芋絲啦，又有蝦啦，跟住就牛肉啦，跟住有魚丸啦，跟住亦都有菜啦，之後入邊咧仲有腸仔啦，然後仲有好多餸喎，睇落有金菇啦、生菜啦、菇啦，就冇豆腐嘅呢個壽喜燒。咁咧望上去超級豐富，20蚊好抵食。之後再下一日啊，已經開始病啦，冇乜胃口食嘢，就嗌咗呼啊嘅一個全日早餐。Hello 大家，咁早幾日咧，我就喺 Market Mall 嗰度咧就遇到個熟人，咁咧佢就係移居咗過嚟 Calgary 啦，咁佢咧亦都介紹咗啲餐廳俾我食嘅，咁但係咧佢介紹間餐廳俾我咧就喺 Downtown 啊，咁但係因為咧我已經去咗 Market Mall 度做嘢啦，咁而距離 Downtown 又好遠喎，咁所以咧就冇機會試，但係今日咧就因為有啲工作上嘅關係啦，要過返嚟Downtown呢間鋪頭，咁所以咧依家就可以去試下佢介紹俾我嘅餐廳啦。行到啦，就係呢一間日本餐廳啊，唔入去咧。咁我就分別嗌咗一個麵豉湯啦，咁飲落去嘅味道咧有啲奇怪，酸酸地，原來咧就係因為佢哋落咗柚子啊。之後仲有是日 special 1蚊1粒嘅章魚小丸子，咁我就嗌咗2粒。咁主食方面呢，就嗌咗店員推介嘅咖喱炸雞拉麵。個咖喱拉麵嘅味道呢，係非常似一款平時食開嘅零食啊，但係霎時間又噏唔出叫咩名喎。去到最後呢間鋪頭呢，原來週末呢係仲有呢一個buffet㗎。最後一日就係星期日啦，收工嗰陣咧，所有鋪頭都閂晒門啦，淨係得返商場入邊一間西餐廳開。咁入到去咧就嗌咗一個大蝦蒜蓉意粉啊，食落去嘅味道咧係比較鹹嘅，每食一啖幾乎都要飲一啖水先啊。Hello 大家，今日咧係12月22號，咁咧就係我離開 Calgary 翻多倫多嘅時間啦。咁而家係朝早5點鐘啦，比上次再早咗嚟機場啦。完成咗最 core 嗰個鋪頭之後咧，去到 Market Mall 咧，咁我就開始病啦。咁然後咧，每一晚咧都係幾乎喺酒店附近嗰度食晚飯啦。咁因為病咗咧，咁亦唔可以講太多嘢啦。咁另外部 DJI 咧又出現咗少少問題，咁所以咧後邊咧基本上冇乜點樣拍片㗎。咁 that's why 咧就今次雖然逗留嘅時間比較耐啲啦，亦都唔係再喺啲好山卡拉嘅地方，但係都冇乜好精彩嘅 footage 俾到大家睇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咧我依家就等飛機翻去多倫多度休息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